今日我嚟講一講點樣去用我呢一個 swing call 信號配合埋我呢一個 Herman-Markov violation 嘅呢一個技術指標，呢兩個技術指標，啲技術指標喺邊度開咧？你哋要喺Patreon join 咗我個 Patreon 之後啦，跟住你哋要喺 Patreon 度 inbox 我，跟住話俾我聽你個 TradingView ID，我加完你入去之後咧，你就會喺上邊呢度技術指標。只限邀請嗰度咧揾到我 share 俾你哋嘅技術指標噶啦，咁你就揾翻我嗰兩個，第一個就係 swing call 信號啦，另外一個咧就係 violation 呢一個啦，HMSV 啦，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個技術指標嘅簡介啦，swing call 配合呢一個最新呢個 violation 呢個技術指標嘅一個運用啦，係啦，呢一個就係我嘅 swing call 信號啦。呢一個咧就係我之前所講嗰個揾區間去做買入賣出嘅一個信號啦，係啦。咁 swing call 信號係點樣用嘅咧？我哋先嚟睇一睇啦。我哋會用喺日線圖度嘅，係啦，用喺日線圖度嘅，譬如黃金啊、白銀啊，或者 crypto 啊，或者美股啊，呢啲都可以用嘅。恒指我就唔建議用呢個 swing call 信號。咁點樣用咧？喺日線圖度。出咗呢個信號，係啦，你見到一條好長嘅綠色棒，正常係咁樣嘅，好似兩條線打金叉咁樣。綠色棒長嗰個啊，細嗰啲咧，細呢啲咧係一啲動力嚟嘅，可以唔使理，係啦。最主要就係綠色長棒嗰個出咗，就會係個 swing call 信號出啦，係啦。咁我哋今次睇到啦，喺11月5號嘅時候，個 swing call 信號就出咗啦。咁嗰一日出咧，佢可能喺嗰日成日啦，喺3932到3979呢啲位嘛，嗰日個波幅可能喺某一個價位度出信號嘅。咁嗰一日咧未收市嘅時候咧，我哋被稱為 day 零。喺 day 零嗰日咧，我哋會揾位去做嘅，係啦。咁過往我哋會點樣做咧？過往我哋就係會揾區間去做啦。我每日都會有啲區間位去俾大家嘅，係啦。咁但係咧，我發現大家可能都未必好識去揾位去做，咁所以咧我就寫咗呢一個HMS violation 呢一個技術指標啦，就係方便大家去做一個揾位去做操作，即係 swing call 信號生效嘅時候就喺入邊揾位去做啦。但係失效嘅時候咧，黃金我係唔建議做 put 嘅，係啦。但係如果你哋想玩啲短 put 係冇問題嘅。而 swing call 信號生效咧，只不過係話俾你聽可以考慮過夜啫。而失效嘅咧，你哋可以照 call 嘅，玩區間冇問題嘅，或者你哋想等下一轉信號出先去做都 OK 嘅，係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個位就係睇個信號啦，係啦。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 HMS 呢個 violation 係點樣去用啦，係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咧。係啦，如果佢無啦啦出咗個，或者我揾翻前邊啦，好似呢一度咁橫行位，佢揾咗個底，揾咗個頂之後咧，佢會出咗個框框嘅。咁咧，佢如果係講偏多咧，我哋就揾位要買 call 啦，就係咁樣啦。咁偏多，咁上面嗰度叫做整體傾向啦，同埋當前強度嘅兩樣嘢。如果都係同方向嘅，咁你哋可以進取啲啦。如果唔同方向，要小心啲啦。如果兩樣嘢同方向係咩意思咧？呢一個咧係一個陰陽燭嗰個嘅動力同成交量嘅一個動力嘅一個嘅一個計法嚟嘅。當前強度就係一啲購買力啦，volume 嘅計法。誒、整體嘅強度咧，整體嘅傾向咧，其實佢就係一個陰陽燭形態嘅一個偏向嚟嘅。咁你見到啦，多啊，或者係睇下會唔會有個淡字先？你見到多同係啦個淡字咧，就話俾你聽，可以佢已經到咗啲支持阻力位啦，多就可以買 call 啦，淡就可以買 put 啦，係啦。咁穿框框嘅就指示啦，穿呢個框框就要指示啦，係啦，或者升穿咗又好，跌穿咗就好，睇你買嗰個方向買錯咗就要指示啦。
咁呢一個而家係偏多啦，跟住隔離呢個升咧，同埋有陣時佢寫住跌咧，就唔係叫你買嘅，只不過佢係講緊突破咗、升穿咗同跌穿咗個框框，佢提一提你嘅啫，係啦。咁所以咧，佢會喺呢一度去做一個操作咯。咁我最主要咧，黃金咧，我就係會用5分鐘圖嘅。係啦，叫攞撈，係啦，5分鐘圖嘅喺個區間頂底，跟住出咗個框之後咧，佢睇好咧，我就揾位 call 噶啦，好似呢一度咁樣，強度54%啦，正數嘅代表係向好，負數代表偏淡，偏多就係向好啦，偏淡就係向差啦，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兩個如果係同方向嘅去 call 咧，就可以進取啲啦。而咁當然係要揾位做啦，你見到揾咗個頂，揾咗個底，佢出咗個框啦。咁最好就係虛線以下做 call，係啦。咁咧，佢呢一度佢俾個機會我哋做 call 啦，跟住之後就突破咗啦，咁所以佢有個升穿啦，係啦。跟住之後再嚟咗一個啦，而家又再嚟咗揾咗個頂，揾咗個底，跟住佢就又嚟多一下，準備又要突破 whatever 啦，唔知啦，係啦。咁呢一次咧，佢當前強度仲係負數嘅，咁所以就保守啲咯。但係佢會最後係點樣咧？等佢出咗個升穿嗰個升字之後咧，佢先會係定型嘅。佢而家呢啲百分比啊，偏多偏少淡呢啲咧，係會有機會會調整嘅，係啦。咁隔離呢啲強弱呢啲深淺顏色呢啲咧，純粹係話俾你聽，我入邊嗰啲計數嗰啲嘢計緊邊啲係支持，邊啲係阻力嘅啫。所以唔需要太過去在意，只需要留意住個框框同埋入邊啲數據就得啦。係啦，咁嗱，突然之間變翻正數啦。咁佢睇嚟，佢而家可能突破咗4217，就會向下一個位再進發啦。咁至於幾時食糊咧，你哋就慢慢推 stop loss 啦，或者我之前咪有啲區間支持阻力嘅，好似呢一度咁樣，哦，阻力喺下個阻力喺4236啦，咁中間仲有幾廿蚊喎，咁咪慢慢推 stop loss 去試咯，就係咁樣啦。咁呢一個係黃金嘅用法啦，白銀都可以用嘅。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幅圖嘅最右邊係啦，白銀咁而家都係 swing call 信號生效緊嘅。咁所以咧，白銀就算見到淡都好咧，如果你要買 put，咁咪可能會有機會止蝕咯。但係佢升穿咗，其實總之個框框一出咧，我就逢低會 call 噶啦。係啦，如果 swing call 信號生效的話。係啦，呢個係黃金同白銀，我未得閒去試 Bitcoin 呢一個方法啱唔啱？但係有會員咧已經試過係 OK 嘅，係啦，你哋可以照嘗試用，係啦。咁黃金啊、白銀啊或者美元，我都會開呢一個去做一個參考嘅，都係可以用呢個 valuation 呢一個技術指標去用。咁大家至於恒指用唔用得咧？恒指我 so far 而家見到都用得嘅，咁我就會用喺1分鐘圖度，係啦。咁點樣用咧？我哋而家試下玩重播啦，就玩朝早睇下先，係啦。而家開緊市啦，一開市就跌咗落去啦，未出框框嘅，係啦。咁而家已經開始出咗個框框啦，我哋去翻前少少先，佢前邊係出緊偏淡啦，係咪？跟住呢度開始偏淡偏多啦，但係偏淡嘅時候，我哋係講緊虛線之上 put 啊嘛，虛線之下 call 啊嘛，係咪？咁所以咧，佢呢度如果你要 call 嘅穿格，咪要走咯。佢有個多字提你話去到支持位可以 call 嘅。咁但係如果升到上去，佢都仲係偏淡嘅，你咪喺頂度平咗先咯。係啦，我呢度減翻慢少少速度先，等大家易啲睇。係啦，咁佢呢一度後面慢慢，哦，如果係 call 咗嘅。咁去到頂佢又變翻偏多，又變翻正，當前強度有正數，咁咪可以試下佢突破咯，係啦。哦，咁突破咗啦，咁咪繼續揸咯。咁至於點樣食糊啊，咁你哋就慢慢推 stop loss 呢一個，係啦，或者你哋覺得食夠就做啦，係啦。咁之前有另外一個 example 嘅，嗰個就係橫行區間去做嘅，早幾日係啦，睇下呢度仲有冇先。而家可能因為佢去到前某啲位咧，佢就冇再 show 呢個技術指標噶啦，即係個框框嘅技術指標只有多同淡嗰個係啦。咁所以咧，呢啲就
係啦。咁如果係真係呢個偏多嗱負數嘅，咁所以咪要小心啲咯。咁如果 call 穿位咪要止蝕咯。但係佢係睇好嘅，咁你升翻穿就可以做翻 call 嘅。不過去翻頂呢度咪平倉佢咯。係啦。咁之後佢又開始行淡啦，係咪？你見到呢度行淡啦？我哋試下可唔可以 day back 翻呢度啦？睇下佢幾時出淡啦。咁應該好有可能係成支完咗先出淡嘅。咁呢一個就睇下你要唔要追突破去買跌啦。係啦，咁因為呢一個1分鐘圖啦，所以佢會比較錯嘅。咁所以但係冇辦法，恒指係要玩得短啲噶啦。咁所以大家都用呢一個技術指標去做參考，就用1分鐘圖。哦，係啦，呢度就跌穿咗啦。佢跌穿咗先出呢個技術指標。咁要唔要追咧？呢個就睇你哋自己啦。都係升穿翻個框框要止蝕咯。係啦。咁至於咧呢一個技術指標咧，去 setting 嗰度咧，我已經加咗MA 十、50同250俾大家噶啦。所以咧，你哋如果係唔俾錢嗰啲，即係 TradingView 冇俾錢嗰啲咧，都可以用同一個指標享用到3條線嘅。係啦，另外呢一個 HMS 呢個支持區呢一個咧，就係後面背後嗰啲淺色少少嗰啲嗰啲橫線嚟嘅啫。我自己就中意喺呢啲支持區 A、B 呢一度咧，我就轉咗做短虛線嘅。係啦，咁樣咯。咁大家就可以用到啦，就分到 MA 線同呢啲線嘅分別啦。係啦，咁總之就係佢偏淡嘅，咁你就去做 put 咯，揾位。偏好嘅就揾位做 call，就係咁樣啦。咁你會見到其實之前我寫我公 share 呢一個技術指標嘅時候咧，你都見到啦，佢係偏好嘅，揾咗個頂，揾咗個底，跟住咧佢呢度開始偏好啦，所以就揾位 call 啦。係啦，跟住咧升穿咗啦，咁慢慢推 stop loss 冇需要止蝕嘅，即係應該就 hit 唔到止蝕嘅，跟住再上啦，揾咗個底，揾咗個頂啦，跟住佢做咗個雙底喺度虛線跌唔落啦，又繼續上啦，睇下你哋會唔會追啦。跟住呢一度又係啦，揾咗個底，揾咗個頂，跟住呢一度虛線下又可以揾位 call 啦，跟住又再上啦。咁嗰陣時都係4067嘅啫，而家都已經係4200啦，係啦。咁所以呢一轉嘅 swing call 信號咧，就由7月5號開始嘅，跟住呢幾日就爆啦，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就可以配合 swing call 信號同埋我呢一個 valuation 呢一個技術指標去咁樣去應用啦。咁啊，如果你哋喺操作上有咩唔明嘅，你哋就可以 WhatsApp 翻我，係啦。咁另外啦，如果大家係用緊 Pepperstone 個 account 嘅咧，你哋如果有興趣咧，可以轉去翻 under 我個名嘅，係啦。轉去翻 under 我個名咧，其實個用途係點樣咧？最主要咧係有陣時你哋如果做操作嘅時候，個平台輕機或者點樣，你哋冇辦法去揾到人去即係追討啦，叫做。咁所以咧，你哋可以 under 我，因為我有嗰邊嘅，即係我係 IB 啦，咁所以我可以揾到嗰邊啲客服去追討翻啲錢。咁有個 example 就係上兩個禮拜白銀無啦啦 hang 咗機1個鐘啦。咁佢哋咧就全部系統都係嘅，唔止 Pepperstone 添嘅，係啦。咁咧有個會員就嗰陣時賺緊3萬幾蚊，跟住因為嗰個白銀輕機咧就冇晒啦，即係因為佢大跌輕機，跟住唔俾走貨，係啦。跟住最後咧，我就幫個會員咧就追討翻，就揾翻呢3萬幾蚊嘅，係啦。咁所以咧誒。當然啦，佢要做啲咩咧？佢嗰下要 cap 圖同埋要 record screen 話俾我哋聽。哦，佢嗰陣時係真係有呢啲嘢，真係搞唔掂喎。咁有呢啲證據去傾嘅話就 OK 啦。所以如果你哋係想將你哋個 account 去，即係你哋想有翻呢啲保護啦，咁你哋可以考慮將呢啲 account 你個 Pepperstone 個電話號碼話 WhatsApp 話俾我聽，跟住我將你個 account 轉過嚟 under 我咧，就可以幫你解決到呢一個問題啦。係啦，咁樣咯，唔該晒。咁今日嘅簡介就講到呢一度，係啦，拜拜。